雞翻嚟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媽媽豬，冇錯，我哋而家喺深圳。咁咧，今日咧就為咗一年一度嘅盛事，就係我哋10年都冇翻嚟深圳一次㗎。而家係10年一度。咁我哋而家咧即將出發咧去一個咖啡，但係聽聞咧我哋係早咗成個鐘嚟，所以係應該未開。咁而家咧就好好彩，風和日麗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呢一個地鐵站，我哋而家係啦 ，Go！冇錯，我哋已經關過好，乜都做齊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搭鐵去呢個後開站。咁我哋而家等開車就去我哋嘅目的地，冇影到人，多謝。身為旅客安內嘅我，而家咧就出發行緊嘅啦。咁我哋咧就去緊呢一個，其實我哋去緊呢個深圳灣萬象城嘅 A 區。咁頭先咧，我應該話琴晚我哋咧其實咧就揾好路啦。咁但係咧好奇怪嘅情況就係、個個都寫 G 出口，但係冇呢個出口嘅。我哋最後揾到個 M 出口，咁就依家就一條直路咁慢到尾，咁啊睇下去唔去到我哋目的地。我哋而家相當緊張，因為我哋係聽媽咪講係10幾年冇翻過嚟，所以我而家好驚媽咪掉低我喺度，我哋就食屎噶啦！多謝。到未啊？我跑過去先。行餐社終於到啦！哇！夏日熱辣辣，嘻哈，有少少雨霧，我哋睇下先。係啊，今日咧咁啊，陽光與驟雨，我哋而家抵達咗我哋嘅目的地。冇錯啊，就係限定嘅 Moomin Cafe。媽咪就係為咗呢個 Moomin，所以走嚟呢度 Moomin 一下。咁好，我哋而家諗嘉賓先，等等。哎呀，嘉賓就係佢啊！佢都喺入邊，係丁奇，係1號丁奇。呢個咧係史力奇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參觀一下，我哋由左至右至左參觀一下先。呢個係冇名老母，冇名老母。係啊，我知。係佢呢個導彈係知嘅，同埋好靚嘅呢度有窗口，係冇名家庭。我睇下後面有啲咩睇先，我哋而家。哎呀，哇！差啲跌死啊！啱啱。後面都係得埲牆仔打卡仔，咁我哋咧完全係打唔到卡，因為我哋嘅人肉腳架未到啊，所以我哋冇得打卡。我哋而家自己喺佢個茶杯度打下卡度，哇，好大風啊！行翻嚟正門就有特大滿面，咁而家趁冇落雨咧，我哋都影咗幾張相俾你哋。係啊，好靚啊！跟住咧，咁我哋呢度咧就有，係啊，有主角滿面。哇！呢隻眼好開啊，大家睇睇，橫睇電睇都係開嘅。所以我成日蝦佢。跟住落嚟帶大家睇下強大嘅史丁奇，唔係史力奇，呢個先係史丁奇，呢個史力奇，佢永遠都係坐喺呢度吹 B 打嘅。人哋係吹口琴喎，跟住呢度咧就有，又係冇名老母同阿美，係啦，咁入邊咧就係賣啲souvenir嘅souvenir，我哋一陣入去參觀一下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蚊牙啦，嗰度又有隻背住嘅名佬，咁咧上面就仲有個冇底部嘅史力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參觀一下先。係啊，丁奇，丁奇就係得日，然後就淨係買到呢個公仔，我哋揀咗佢，萬中從一。係啊，咁跟住咧，所有嘅 souvenir 杯啊、袋啊、cushion 啊、帽咧，冚唪唥都係冇丁奇嘅，連簿仔都冇。跟住咧，佢呢度咧就有個好靚嘅冇名谷，一粒丁奇都冇啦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帶咗中期同本身嘅期離開呢度，咁啊呢度而家太大風，我哋而家等緊嘉賓嘅嚟到。
等嘉賓。係啊，佢啱啱出世未識講嘢，係等嘉賓啊！哇，好多嗰啲人類喺度拍照。咁咧，我哋入邊咧參觀完飲品咧都飲得八八九九，咁我哋會帶個杯翻屋企嘅。咁啊，入邊啲飲品就相當之難飲，咁啊千祈唔好飲嘢聽嘅。我哋去第二度玩。咁而家咧等緊嘉賓嚟 join up 咧，我哋就打個卡仔影埋相咧，就我哋係去商場度涼冷氣啦。咁啊呢度大風度咧已經係完全唔知想點，咁我哋咧就決定，咦，嘉賓到啦！嘉賓，我哋而家同嘉賓會合先，多謝。我哋嚟咗呢一個治辣多啊，叫做 ILDG 治辣多。咁呢姐姐頭先推介咗好多治辣多，咁呢度有好多治辣多嘅。哇，你睇下幾多治辣多，治辣多啤爐啊，啤爐。嗱，頭先呢姐姐推介咗個最恐怖的東西，就是這個百香果，酸到阿媽都唔認得的，非常恐怖。然後呢，我們呢現在呢吃那個，咦，我們的東西在哪裡啊？青瓜，還有那個富士蘋果，都是好吃的。然後那些酸的不可吃。啊，姐姐是不是有了？哇！我吃東西啦，再見。好吃，謝謝。呢個粉空大街係全部都吃。我睇下食咩先。諗到呢個麥當勞奇怪嘅嘢，原來呢條女叫做大鳥姐姐，好黑啊！你睇下，大鳥姐姐，佢有眼㗎，但係冇珠咯，好奇怪啊呢度，哇！係藝術館，好大啊呢度，我哋都唔知自己去咗邊啊，係冇開噶，哇！麵包超人麵包，好多人，100蚊。哇！我哋咧嗌咗個 M7嘅鍋，咁啊，哇，又好靚嘅菜又係溫泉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呢一個壽喜燒 Sukiyaki， 咁啊飯咧同菜咧都係任添嘅，咁啊好好食咁樣啊！但係點解媽咪你個爐係咁高嘅？點解爹拿姨姨個爐係低嘅？你係咪下高 B 㗎？多謝，好香啊！飯係啊，飯都任添，咪到時蛋就冇得任添啦，肉都係。係啊，咁我哋嗌咗個 M7嘅牛，呢嗱呢嗌咗個 M5嘅牛，呢位係食得㗎，佢食得㗎呢位祖先。一齊食喎，咁我哋いただきます，いただきます，多謝。好在唔食豬啫嘛，我打死佢哋一定。3 hours later， 太闊啦，咁冇錯啊！我哋而家開始翻屋企啦，係下午時分要翻屋企噶啦。咁我哋買咗好多嘢噶啦，咁啊一陣間再同大家分享。我哋而家要翻屋企，翻屋企先再分享。多謝。時時攞食飯已經翻到屋企，咁今日嘅手信係得咁多啦，冇錯，係有呢一個牛角包，有呢一個細菌包，有呢個生吐司，生吐司係比較，我覺得比較要試一下嘅。另外就係買俾鼠鼠嘅乾，咁跟住咧又送貼紙。仲有丁奇飲嘢個杯，咁呢個就係全部今日嘅手信。我哋咧會研究多啲大陸嘅深度遊或者淺度遊，咁出翻片啦！而家真係要得閒去玩下啦，我覺得我哋唔可以成日掛住工作，因為媽咪咧嚟緊應該又好忙嘅時候就冇得去玩，咁又打架啦！哎呀，大同人哋講拜拜啊，大走啊！少年，全部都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
再見啦，拜拜。我係媽媽豬啊，記住我，多謝。爸爸、豬豬，拜拜。咁多位，下條片。再見。哇！我爸爸豬，拜拜。